會比較有用，但係你過咗一陣先見到個 message 已經冇用。咁我盡量有時都會想提供一啲時間維度長少少嘅觀點。等大家有機會上車啊、落車啊，有機會操作下啦。咁咧，我嗰陣咧就提出啦，其實即係喺周線嚟講咧，最主要都係我自己都相信結構係會比較係有吻合重疊嘅位置啦。咁可以同大家分享下，當時其實咧我又喺呢度話過往咧，之前喺21年嗰邊啦，其實係一個3次推動嚟嘅。呢度一波、兩波，咁就第3波。咁其實你會見到3次嘅長度都係好相應啦。咁當時都有好多人講話呢邊就係一個即係有一個動能背離，即係簡單啲咁講咧，價格創咗新高，咁指標冇創新高。咁我就話其實好大機會啦，今輪都係會發生咗同一個情況啦。咁我哋呢邊跑咗過嚟，呢一度我當佢一段啦。其實你拉呢一度做底，呢度做底都唔係爭太遠，即係唔使執着呢個細節，因為我係想一段段咁話俾大家聽跑咗幾多次啫。咁呢度當時係跑第2段啦。咁所以我當時喺呢個諗法就係一個類似好似係歷史重複嘅概念。咁咧就會結構呢一度咧大機會會跑好似過往咁嘅第3段。其實如果喺呢個角度嚟講咧，大家會見到呢一個位，假設你唔係未來人啦，睇唔到後面嘅 K 棒，其實呢度2段跟住落到嚟回調翻喺之前曾經頂部嘅位置，2段回落翻去接近第1、第2段中間嘅位置，其實係近乎係唔能夠講100% 一樣，但係高度嘅相似嘅。咁所以當時有呢個意見 bias 啦。如果大家聽唔明嘅話，喺個 chat room 或者喺個 Telegram 有 send 信息出嚟都得，因為如果唔係嘅話，我都盡量講得簡白淺白啲，係因為始終大家可能有好多人程度唔一樣。咁講翻啲近期啲㗎啦，咁呢個係一個已經發生咗嘅事，咁有做到有做到啊，冇做到都冇辦法。咁近期少少啦，你講繼續講。咁近期我想畫喺上面畫啊，因為我想快捷地放人哋入嚟，都唔係好識用添。定係你部手機開埋同一個 account？哇，好醒啊你！係啊，好繼續講。我就係你嘅明燈啊！好啊，咁我哋其實都見到咧，比特幣都跑得其實係相當之有呢個規律嘅。點解會咁講咧？其實最主要都係我之前就話呢度啦，其實佢係跑咗個通道嘅。大概係咁樣嘅位置啦。咁想表達嘅係咩咧？之前我破咗前高，我都有同大家講嘅，破咗前高啊，梗係值得開心啦。因為如果你有做到呢一段嘅話，其實成個幅度都好大。咁大家當時同大家講咧，喺即係都係回顧翻喺群組講過嘅嘢嘅啫。其實咧當時咧就已經講咗11500嗰個位置咧係要特別注意啦。11500咧大概當時係喺呢個位置左右。呢張圖高咗少少啦，因為呢張唔係我用嗰個，大概11500係呢個位置左右啦。咁其實當時咧，我自己就 recommend 就係你喺開一個鐘頭嘅 time frame 咧，去睇下呢個結構有冇啲類似動能背離咁嘅物體。咁呢度都會見到咧，其實喺呢度咧下面呢個位啦，見到嘅呢度再創咗個新高，下面咧其實都係有個指標上嘅背離。咁咧講一講，即係最影響大家而家目前嘅情況啦。目前嘅情況啦，我會咁講，比較好做呢一段比較好做嘅成段上升趨勢咧，其實已經係我會覺得喺技術分析嚟講係跌穿咗個通道㗎啦。跌穿咗個通道，咁即係因為可能大家唔同程度啦，咁我都係講白啲，就係佢跌穿咗個通道，即係話佢呢度係好有規律嘅上升，而家冇咗呢個上升㗎。咁會有啲咩情況咧？佢係唔一定會即刻OK 一跌到即刻跌晒落去，玩完落翻去。但係我只能夠講就係呢個位置，佢可以係畫做個小畫家先，做個小畫家先係路徑。
佢而家啦呢度跌咗有動能嘅兩次，咁兩次咧上一上翻嚟，咁其實咧有機會咁樣，然後配少少好嘅 news，有機會衝多次啦，亦都有機會唔衝多次。咁最大嘅情況就係會呢邊會震盪，唔會話一個好強勁嘅上升趨勢，然後好大機會到最尾都係會翻落去。佢最好衝一次啦，即係我覺得即係空得安心啲咯，我會。不過我會咁講嘅，其實喺技術嘅層面嚟講，佢呢個位啦，之前其實係一個前高嘅位置。係。其實咧，即係啲人都會講叫做，即係如果你係比較 buy 一個叫做流動性攝取嘅概念咧，佢呢度都幾長，即係佢唔係突少少嗰啲位置。係啦，其實佢都已經係好標準嘅 set up 嚟㗎啦。係啦，咁所以我只係話佢可能咧比較，即係如果要去硬要去講話目前推測即係嚟緊嘅情況咧，我覺得佢都有機會賠翻轉去之前呢個前高嘅位置，做一個好似盒形狀嘅，即係呢度一條線突咗呢個範圍出嚟。而家呢度跌穿咗，然後特登去收翻呢個位置再落嚟，都係一個可能嘅劇本。幾好啊！到時我呢個位空得好開心。係啊，即係我起碼我知道我個 stop loss 擺喺邊。其實都係，而家其實成個情況係會好明朗，因為你會知道一個你實際上嚟要操作係點樣操作啦。第二就係如果想問下大家，不如大家出下聲，我先知道大家之前其實我喺群組咧係有多次強調喺呢啲位置，尤其是跌穿當下咧。其實跌穿咧好多時候咧唔一定係即刻冇時間俾你反應，嗰下跌穿我都同大家講呢個位係可以考慮反彈嘅時候再做空，或者你有現貨你出啲啦。我想問下大家，不如講下自己嘅現貨有冇逃離啊，或者逃離部分？你問啲 yes and no question。好，有冇逃離部分？逃離嘅比較 good，或者有，或者 yes，總之有逃離嘅。即係嗰個咩？大家應該咁講，大家而家係滿倉現貨定係點先？滿倉現貨percentage 100% 就係滿倉現貨滿倉啦，唔理你滿倉啲乜啦，滿倉啲咩 good 圖都係啦。不如有減倉嘅就講有減倉，冇減倉都話就係冇減倉。咁我會容易啲同大家討論，因為個部署都唔一樣，其實就真係會影響。睇下大家先，即係你而家係7成嘅，咁即係減咗3成啦，咪打7成，要啲時間思考下。好啊，佢哋我自己啦，我自己分享下就係有買緊啲，有賣緊啲。OK， 我自己分享下我自己咧，其實都喺個 group 度有講噶啦。我自己喺跌破106000嘅時候咧，我已經有賣緊啲現貨，因為我本身都幾重倉嘅，即係我作為即係又喺個 crypto 圈裏邊去打滾啦，又有投資啦，即係其實我啲風險都幾集中㗎，所以我有啲咩事我都走得快啲。係啊，有人有 hedge 喎，有 hedge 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當你唔想賣出自己個倉位嘅時候，有30%其他投咗等派飯。OK。幾好啊！有個答案係 BTC 唔算多，想儲呢個係一陣間我會有一個方法俾大家聽下一個另一個方向可以，例如你覺得而家會跌，但係你又唔想賣出 BTC 嘅一個其中一個嘅 option 咯。option 幾好嘅。係啊，好咁俾多30秒時間，咁我繼續講，睇下大家有冇啲唔同嘅答案。大家誠實得㗎啦。係啊，唔緊要啊，即係你冇減倉我都覺得唔緊要㗎，因為嗰個係你嘅倉嚟㗎嘛。我哋唔會鬧你嘅，因為市場懲罰緊你。我哋唔會咁衰，我哋只會安慰下你。市場已經做咗個衰人嚟懲罰啲冇減倉嘅朋友，差啲懲罰埋我。好，咁我而家講下啦。其實咧，我自己咧會喺呢個位置度思考嘅點係咩咧？即係大家有冇聽過？唔講名啊！有冇聽過有啲網上嘅回應就係話，而家跌得幾多 percent 啊？我哋嚟度下先。有個頂開始度到最近先講10%，而家已經收復到5% 咯。恐慌啲乜嘢啊？咁就叫熊，真係太過敏感。大家有冇聽過類似嘅講法？我可以話俾你聽，講呢啲嘢嘅人10個有10個
去到最尾都係成個 cycle 都唔會減倉嘅。我真係覺得每次見到呢啲 page， 真係講真嗰句，我同 Michael 講話，我入啲即係去做呢啲嘢，最緊要係有責任有承擔。我成日都唔明嘅喎，啲人咁樣講，咁我問啦，跌10% 少，咁20% 咧，30%，喂，跌40%咁我仲逃？跌40%逃啲咩啊？我真係理解唔到喎。有時如果你話 BTC 跌40%，咁嗰下先斬，咁嗰下都唔係離底部好遠嘅咯。嗰下不如喂，講真嗱，如果我用純 BTC 角度啦，即係唔好用其他山寨幣嘅角度去講。嗱，如果山寨幣你跌40%，你都係逃緊嘅。講真，係啦，即係可能你以前已經翻過幾倍，咁你逃40%，OK，我覺得呢個係真係逃 OK。即係你諗下，你10蚊買到30蚊，咁你30蚊再跌翻落嚟40%，OK 㗎。你好有 profit cushion， 賺住走。係啦，但係如果你話俾我聽 BTC， 其實可能普遍嚟講一個週期，尤其是我哋咧個週期越嚟越成熟嘅時候，佢個跌幅其實大家可以做下啲回測，都見到係每個週期與週期之間，我哋上個空間咧係少咗，但我哋跌嘅空間都少咗嘅。波動率低咗。係啦，咁如果呢個時候，我覺得就係大家可以諗下係我會偏向對行情發展嘅時候敏感嘅。咁咧呢個位置啦，咁頭先有人話 BTC 有一個叫做唔想話唔夠多，想儲貨，咁我會建議咩咧？其實咧要睇下你自己 bias 啊。當然你到最後可以唔認同技術分析，可能你會覺得我個意見喺呢度會向上嘅，咁冇話絕對嘅。咁但係我自己偏向就係、如果你認為而家係會震盪偏向下嘅話咧，大家可以考慮下一樣嘢叫做幣本位做空。咁一係就咁用合約嘅幣本位做空，或者一個就係幣本位嘅合約做空網價。咁我講下大概係咩嚟㗎啦。其實最主要就係如果你本身咧，當你有0.1比特幣，咁你到最尾個目標係想越儲越多比特幣，咁牛市嘅時候就賺到盤滿啦。咁呢件事咧，你點解而家好簡單啦？你而家拎住比特幣，你只有幾個 option 嘅啫。第一啦，你擺交易所乜都唔做，定期買入。咁呢樣嘢就係你令到個資產去跌嘅時候，跟住市場價值跌咯。咁但係其實佢冇為你產生緊任何現金流嘅，佢冇為你產生緊任何價值嘅，即係佢同你個 cash 係冇分別。不過佢係現一個 BTC 嘅形式嘅啫。係啦。咁另一個選擇就係有啲人都會話啊，咁我而家拎佢去做收息，咁都幾好嘅，因為你咁樣去收息嘅話，佢係起碼產生緊一個現金流。咁但係其實比特幣個息口利率就唔會話好高嘅。2% 都好勁。係啊2.幾嘅啫。其實佢就唔會話好高嘅。咁咧，所以咧，我點解會提出大家可以考慮唔好用高配啊，用一個可能2倍嘅幣本位合約做空已經好夠。點解咧？因為你想象下，如果你平時當你我哋所有數學簡化佢啊，用啲簡單啲嘅文字，即係數字去講，當你個整個合約嘅 size 係100，而跌咗40%，咁你獲利咧係40%，當你或者呢張單賺40蚊啦。係啦。咁但係因為呢個係成個過程，如果一般合約嚟講，你就係用緊你用緊幣 USDT 穩定幣去做空。咁到最尾你贏咗張單，係咪俾翻40U 你咯？係，輸咗就爆倉咯。係啦，冇錯，即係當然啦，係啊，止蝕或者爆倉啦。但係觀念嚟講就係咁嘅。咁咧，但係如果你用一個比特幣嘅本位咧，你呢個40U 咧就唔再係40U啦，佢就會40U價值嘅比特幣。係啦，佢就會俾翻呢個 BTC 你。咁咧，我覺得有個好處就係咩咧？其實冇人係神啦，市場唔會真係下下俾你捉到最高最低點。但係我只能夠講啦，問大家有幾多個人覺得而家呢個位係低位先？真心問咩 time frame 先？冇啊，就係呢個10年定咩啊？呢個週期，呢個週期即係幾年啊？呢個週期即係呢2-3年內。由而家起計或者你用1年咯，大家唔好睇咁遠啦，用翻啲正常啲人嘅觀念，應該大家都冇咁嘅耐性。大家覺得1年嚟講，而家係咪最好嘅 timing 出手？今年嚟講，而家呢個而家開始1年後，而家開始1年後，係啊，即係去到明年嘅呢個時間，大家會唔會覺得呢個係最低位機不可失先？唔係，絕對唔係。但係我唔反對呢個位買入嘅，我係 Messi 因為DCA 冇問題嘅呢個位。咁啊，咁我冇辦法喎。你咁講，我又好難討論喎。係啊，成日查你。係啊，真係。唔係，真係。我覺得兩個角度嚟嘅。係啊，冇錯。你 DCA 因為你冇現貨，或者你本身又未買夠，
所以你未買夠嘅層面底下咧，你係可以照買嘅，即係你 keep 住一個習慣式，因為你本身就算你買你都唔會買好多，因為你 keep 住買啫嘛，所以你呢個係冇問題嘅。咁啊，去翻 Alex 個方法，我覺得應該係咁講嘅。其實 Michael 講呢個方法都啱，即係你要睇下，始終投資咧，我覺得係冇絕對嘅正確與錯誤。即係有啲人都係話咩麻瓜方法買 S&P，咁佢覺得夠簡單夠舒服。但係講真啦，入得嚟而家肯嚟聽 live 嘅，我覺得都係唔係好難，唔會話係嗰種我想係啊，我想撳完撳個掣，每個月撳一次。咁啊，我見頭先有人係俾咗負評啦。簡單啲講就係唔會覺得而家呢個位係你會買入噶嘛，係咪啊？即係如果係用呢個觀點啊，站喺呢個觀點嘅角度咧，我相信普遍你會覺得佢只有一係震盪，一係向下。咁點解我會頭先提倡用呢個兩倍做空，用幣本位嘅概念去做咧？其實因為到最尾我哋都係想儲多啲比特幣，但係我如果而家有筆資金，我又想買比特幣喎，但係我覺得呢個價錢好貴。我可以做嘅嘢就係一係用我今日想提出嘅方法，就係先買比特幣，然後用呢個資產去做一個幣本位做空啦。我第二個方法就係等佢跌，係咪先？好合理啊！你而家有筆 cash，你唔想買喎，你覺得佢貴喎。咁正常人嘅概念就係因為你買任何嘢都係㗎，貴得就咪唔喺呢個價咪咯。遲啲咯，等下咯。但係都係嗰句啦，咁多數都會聽過嘅，即係 time the market，即係你有時你會想捕捉，但係你可能嗰下你冇捕捉到，可能遲啲好紅個市，聽日跌到去92000，冇晒心機唔睇市，過咗一排再跌，你就會讚自己，哇好彩啫，冇喺92000買，跌到84000，跟住過咗一排又升翻10萬。多數個故事係咁，通常你都唔會捉到嘅。你會覺得咧，唔係，同埋個問題就係因為你已經係覺得你拎住個現金，但係你未必會，多數你會見到第一下跌嗰下，你會覺得好彩我冇喺之前咁貴買。但係好多人啊，即係有啲人啊，會覺得都可以分批買，咁呢個係一個了解自己嘅策略，成熟少少嘅投資者嘅。但係亦都會即係有啲人都會明白到，哇！頂跌咗好多喎，咁所以我都係不如等佢再平啲。多數等下咧，其實個問題唔係你等唔到啊，而係去到一個位等到真係就算當你本身係望緊而家，我當啦84000買，多數84000你冇特別掛單，你最尾都會唔記得咗買。係。你會遠離咗個市場，因為熊市就係咁，大家都唔想理咯。熊市就係冇人會睇，咁所以我建議大家係，我反而建議啊，保持同個市場嘅觸覺。而家咧，假設你本身都想買比特幣嘅話，買翻嗰個份量，然後用佢兩倍做空。你諗下，你兩倍做空，其實你要爆倉，係要喺呢一個即係呢個週期嚟講，上到2倍20萬喎。係啊。你要上到20萬喎，你要上到20萬呢件事，如果你係咁 bullish 嘅，咁我覺得只能夠講呢樣嘢係要極大巨大利好。但係目前我加埋宏觀嘅經濟去睇，完全見唔到呢樣嘢。咁有冇機會係翻唔到去呢個位咧？假設佢一路升到15萬之後，永遠係咁陪喺15萬、16萬，咁有機會有少少有機會你一年內有機會輸錢。即係假設係呢個情況。有任何大交易方向嘅都會有，所以如果我係你嘅話，我其中一個方法就係我自己啦。個人我會覺得呢個最近期嘅高位可以做一個 benchmark。其實你喺呢一度去做，好似我頭先咁講，呢度去做往上去先講5%。係啊，咁你2x啫嘛，我叫大家，其實你都係10% 嘅喎，即係佔個 total 你開嗰張單10%。即係叫做俾10% 嘅 premium 買保險。但係你往下，其實我用一個好合理嘅推斷啦，唔好話望嗰啲即係夢想價啦。呢啲位置再落嚟，其實係好有可能78000呢啲位置，呢度係25%啊。呢度講緊如果 2x 係50%喎，你開0.5粒比特幣，你賺0.25粒比特幣喎，好誇張。你會喺呢個位置由嗱，你要諗下你本身0.51喺度買，你乜 Q 都唔做，你嚟到呢度都係0.5粒，仲要係即係如果用美元嘅價值嚟講，你係蒸發咗25%。但係喺呢度嘅時候，你係享有緊0.75，同埋最重要係咩？如果你接受到78000，你個心入面覺得跌得差唔多舒服啊，你唔需要做呢個合約超級勁嘅高手，你接受到78000嘅時候，你已經賺咗刪咗張單佢得，刪咗張單佢。係，同埋咧好重要一點就係低賠，同埋假設你有好多比特幣，即係我唔知啦，人情況唔同。
你唔一定要將所有比特幣攞晒開嘅。冇錯。你唔係話你有10萬蚊比特幣，你就攞晒嗰10萬蚊走去開2倍，即係20萬嘅倉。你有10萬蚊比特幣，你可以攞你承受到嘅風險，例如你攞3萬出嚟做一個對沖都可以嘅。即係呢個係你可以透過你嘅量去做調節。咁當然啦，你出嚟嘅結果有啲唔同嘅。因為其實我自己個觀點係咁嘅，就係、如果一個比特幣 max 就冇辦法啦，即係因為你永遠都會覺得任何時候嘅買入都係正確，但係我只可以講我比較平凡人啦，我都仍然會係掛鈎住我希望我嘅總資產係往一個向上嘅軌跡嘅。你呢個係我會覺得係一個聰明啲嘅做法。咁我會咁講咯，其實尤其是可能有啲人係前嗰排喺呢個位喺群組一齊跟 call 去入嘅，你呢個位嘅利潤係34%。咁好咩？我哋嗰陣時係啊，嗰陣一出到嚟我就已經話喺呢個位置，我當拉到最高點啊，當呢個盤整嘅最高點都有30%。係啊，你3成嘅利潤，我問你咯，而家其實講真，3成利潤，我喺接近最高位呢度拉落嚟10%，你已經係蒸發咗1/3嘅利潤㗎啦。係。所以即係我唔知大家嘅籌碼成本係幾多，係啊。但係如果大家個籌碼成本相對高嘅時候，你個敏感度自然會拉高。同埋即係新手提示啦，即係我同 Alex 都叫做偏老手咁樣啦，所以我哋傾起呢啲話題都毫不費力。但係新手你可能唔知道咩叫合約啦，或者唔知道咩叫做2倍槓桿，咩做空咁，你完全唔知嘅。咁我覺得冇問題嘅，你就即係揀個好啲嘅位再入啦，咁簡單啫，唔使搞咁多嘢。因為當然你有興趣嘅話，我都希望大家有興趣你自己學下咁樣啦。我哋冇乜班學，但係你哋可以自己學下。即係呢啲越多操作咧，有機會越蝕錢嘅，但係亦都同時間代表緊你多啲 option 去應對唔同嘅市場狀況。例如按照而家呢個市場狀況咧，係好尷尬嘅。個尷尬位就係你既睇好比特幣係長期 OK，但係你呢個位又唔敢買。個尷尬位就係咁啦，即係你問一個普通人，即係我而家我喺台灣咁樣問啲台灣幣圈朋友，咁都係嘅，大家都認同我。依家好尷尬㗎，即係啲姨媽姑姐問你，哇11萬喎，買唔買得啊？咁唔通你同佢講話唔得啊，11萬頂嚟嘅，你又唔夠膽講。但係你夠唔夠膽講話11萬係好值得買又唔係？係啊，就等於嗰陣我問大家啫嘛，我話其實我自己就話價格係需要共識嚟推動嘅。你今日買，你點解會買？因為你覺得明天會更貴。係。如果你同你講聽日啊5折，你仲今日買？冇可能，違反人性。係啊，你唔會中意買貴嘢，你永遠只會買平嘢，尤其是係同一樣嘢嘅時候。冇錯。咁所以我就嗰陣話11萬係一定係脫㗎。脫嘅原因係咩？脫嘅原因就係我問你，你唔脫你就係應該話俾我聽你買嘅理由。如果你都會覺得傻嘅先買嘅。咁你仲唔出？即係你應該一定唔使出晒。我成日覺得你留一線就係你唔出晒個位係可以在於我留一線俾自己係用錯，或者我留一線係可能有啲事件推動個情緒再高啲，咁我可以再之後派發。你做派發嗰個，但就唔係一直升嘅時候又攬住，跌嘅時候都攬住。因為如果係咁嘅話，當然啦，你係不停只有不停買嘅。咁你心臟好強，但係市場上大部分人做唔到，所以我哋先會咁樣同你講，即係我先會分享呢啲方法，因為我都係一個會耐性係用喺啱嘅地方，但就唔係話不停買現貨、不問價入嗰啲耐性。呢種人係勁嘅，真係好勁嘅人。我自問自己未去到咁犀利，所以我都假設大家同我一樣廢追。但係呢個方法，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喺個 group 度問多少少嘅。如果因為可能呢個方法，我哋而家就都其實個大概操作模式都講咗。咁如果有啲咩唔明，再喺個 group 度講咯。咁跟住我覺得我哋都有冇人咧？其實最近有冇跟到群組嘅 call 啊？即係可能之前不如我 share 下當一個 self reflection 同大家傾下。太多 call 啦，我哋揀咗個講。揀好啊！嗱，講下以太啊。以太咧，其實前嗰排咧，或者其實呢排嚟講啦，都會覺得佢比較強勢，係咪啊？大家有冇呢個感覺？定係以太就係垃圾，冇再睇佢啦已經。強啊，幾強啊，硬邦邦而家。其實嗰陣咧，我咧喺呢個位啊，就刪咗 Michael 啲圖先。
嗰陣咧，我有喺呢個位咧留意過啊。嗰日朝早，哇！以太突然間上咗嚟，有冇啲印象？呢個位置，呢個位，呢個位置啊，得陣，可能咁樣會清晰少少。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嗰陣覺得佢突破咗個水平嘅位置，然後我就 call 喂，不如可以睇下今日個山寨幣有冇啲料到。咁後尾咧，以太又係令人失望。佢後尾咧可以分享下俾大家睇啲細節。開4小時唔係好見到，後尾咧佢開咗1小時咧，咁樣睇又見到，哇！成支大洋燭收上去。好，落嚟睇下會唔會可以類似做到一個回踩頂住啦。好，後尾咧就見到佢越嚟越弱啊。點解我嗰陣咧其實係即係未幾多號啊？可唔可以睇下時間？可以啊？29。即係我好似出咗個 post 話佢跟跌唔跟升嗰嗱，好似係唔係嗰日，咩？唔係嗰日。呢個位置咧，我話佢反彈咗之後咧，佢冇一個正常嘅反應，佢停留得比較耐。以幣圈嘅節奏嚟講咧，其實好多時候如果真係有力咁樣踩一踩就收針上去㗎啦。唔會話好幾支連續幾支停留。咁當然啦，配合住一個分析就係、當時咧，我有同大家，我唔開圖啊。當時我有同大家 share 隻 call 係 Eigenlayer，咁啊 Desmond 咧就喺個 group 度分享佢又做多，我睇落佢都唔錯，講真。咁我嗰陣咧就其實有做嘅，而且做嗰個位咧都係 fit 嘅。可唔可以呢度一拉去 Telegram 係咪？算啦，唔緊要。大家有興趣自己翻去chat box 揾圖啊，係啊。慳時間。咁咧慳時間。咁簡單啲咁講就係咧，當時咧佢係比呢一個以太更加早崩嘅。你當以太喺呢個位置咧崩啦，未崩落去。當時 Eigenlayer 已經崩咗。喺一個水平支撐，係佢行先。咁我就喺個 group 度提醒咗大家，我話咩咧？其實 Eigenlayer 大家會留意到當時嘅走勢就係 ETH 嘅放大器，升咧係多過 ETH 嘅，跌咧都大過 ETH 嘅。邏輯上點解係解得通嘅？因為好簡單，即係如果對比其他金融產品，比特幣、以太幣呢啲全部 crypto 啦嚇，都係風險資產，更有風險嘅資產。但係我哋大家都知道㗎 ，memes 啊或者係狗幣啊，細山寨比起以太係更風險嘅資產。咁我就話，我嗰陣就用咗一樣嘢判斷，我話 Eigenlayer 市場其實佢有跟升，即係咩意思咧？佢有跟升，佢又升得多過以太，即係代表當初係有一班人係願意追逐風險嘅入咗去。有冇人唔明呢個嘢？即係唔係我真係唔明就問清楚啲。係啊，簡單啲咁講，佢唔係俾人遺忘咗，佢係有主動嘅參與者參與緊買入緊，所以佢先升得多過以太。但係咧回踩，然後佢率先跌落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市場最敏感、最敏鋭嗰班人，追逐風險嗰班人，覺得呢個 moment 唔再適合追逐風險，突然間後悔。係佢哋平咗倉，佢哋平咗佢哋嘅多單，然後 sell 咗出去，咁先會造成呢個反向嘅現象。其實當下即係代表，即係前面衝啊打啊咁嗰啲人咧，突然間下，好似得我哋衝得出嚟喎，我哋翻返去啦，不如咁。係啦，所以點解我嗰下會即刻判斷咗？我係即係有睇到 message 我就即刻判斷咗哇！以太未崩翻去，但係 Eigenlayer 嘅崩翻去，令我感覺所有人如果有山寨嘅多嘅，我唔理你隻 con 係點，你走先。多單一定要解。Michael 你嗰陣有冇聽我講嘢啊？即係你冇入啊直情。我遲咗啊嘛，我咪遲咗唔入咯。咁遲咗見到個位唔靚就冇入。咁啊，配合住啦，假突破嘅力量就係點咧？其實當時嘅區間啦，整體嚟講咧，曾經咧運行嘅區間比較多係呢個位置，拉少少。其實佢呢個位當時係一個類似破底翻嘅結構，所以我唔拉埋佢，包埋佢入去。咁大家見到一話呢度係假突破。如果你喺嗰陣明我個諗法，做空呢度8%，唔好咁完美嘅7%，止損就係呢個假突破，咁都有一張1比2嘅單。係啊，其實嗰度值得做啊，嗰下冇咁快諗得咁通啦，即係後尾睇翻就
好 make sense 啊成件事。係啊，所以我同大即係佢家分享佢突然間個領先指標唔單止唔領先啊，仲要走咗先啊，咁佢都好領先地逃跑咯，即係。係啊，不過我同大家咁樣分享就係一個通項，其實即係有時我覺得我成日俾 Michael 屌嘅，屌你打咁多嘢，你唔直接講清楚，對唔住，呢個係我嘅 style。唔緊要，係啊我會幫你翻譯。其實我嗰下係話以太大機會假突破，其實係一個做空嘅信號。係嘅，係。係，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就係、我覺得我唔 buy 佢呢度嘅突破，我唔 buy 佢呢個係仲係同埋回踩呢個位咧，即係首先唔係人中意做空啦，第二就係未必大家會適應呢種玩法啫。咁我玩開咁，我可能會好收到你信息，咁其他人未必係。咁但係 anyway 係一個 good call 嚟嘅嗰陣時。係啊，所以純粹同大家分享就係、即係有時呢啲位置，如果下次大家見到咁嘅盤面，你當一啲叫做細嘅山寨幣率先出現咗頹勢，但前提係佢要有跟漲不特止，佢係要領漲啊！即係你唔能夠揾一隻MERL 係咩咧？ MERL 垃圾幣嚟㗎，MERL 係知唔知邊隻啊？哦BTC 梅毒幣。係啊，例如你求其揀呢隻，跟住你話喂佢唔跟升嘅，跟住咧佢喺嗰陣咧跌嘅，跟住佢又繼續跌，咁你唔可以做一個依據咯。同埋咧，我哋嗰陣時呢個 background 係以太升啊嘛。係啊，即係我意思係話你一定要先係以太軍團嘅人嚟㗎嘛。你唔可以將啲唔加更嘅做參考對象。係啊，即係我想分享咁樣會大家的即係會唔會用錯我會錯意，即係大家會見到呢一段咧，佢係真係垃圾嚟嘅，佢係完全係你特別揾到一個垃圾幣做反，即係我做到一個反例，例。咁大家就明咯。你唔可以嗰下話，喂佢呢隻垃圾幣仲跌緊喎，以太站唔穩，咁就唔啱事。純粹想強調清楚個邏輯，等大家係即係有到 take away。幾好啊！呢個learning 幾好，我自己都嗰下都反應得唔夠好。咁我哋可以講下 Kito 啊。Kito 都可以嘅。我想問so far 大家有冇咩問題啊？定係大家覺得屌 Alex 講深啲啦，咁撚簡單。冇，我唔得啊！我程度同大家站咗一邊，可能大家程度高啲啦。如果大家有啲咩特別嘅內容啊，特別嘅邊隻 con 仲 hold 緊，其實如果有邊隻 con hold 緊都可以拎出嚟一齊畫下圖都得嘅喎。講真，唔使怕醜嘅喎。呢個要收錢嘅喎。OK，我想，算啦，唔好收。不過我講真嘅，喺大盤咧頹勢嘅情況或者震盪偏落咧，我自己都係覺得你無論有咩愛將都好啦，其實都要感情拋開一邊㗎啦。即係你諗下，始終唔好當自己玩緊股票咩，大盤再跌，我隻股票喺度爆嗰啲咯。即係除非你玩緊 meme coin 啦，咁 meme coin 又完全係另一個討論範圍。即係我講你普遍嘅山寨幣，你真係唔好俾感情沖昏咗你嘅腦袋。千祈唔好將一啲錯誤嘅方法用喺錯誤嘅地方，就係有啲人同我講咩巴菲特嘅價值投資擺喺山寨幣嗰度。唔好笑，真心，我以前有咁諗過㗎，即係我少不更事嘅時候都有啲好奇怪嘅諗法，即係呢啲全部都係輸錢嘅原因，冇得賴嘅，即係咩價值投資咁樣啊？呢個項目基本面好好啊，即係死都唔放手。係有啲基本面好好嘅項目嘅，但係我即係而家嘅我就一定唔會死都唔放手，我一定有個止蝕空間，或者我預咗 hold 到某一個位都未見有嘅話，可能我都要果斷走咯。即係唔會好似即係我都有睇巴菲特蒙格嘅書，但係唔代表佢哋係完全可以適合喺每一個投資標的上面。呢啲都係喺嗰個市場上面耐少少會有嘅一啲 sense 咁樣分享俾大家。咦，我見佢哋冇乜特別喎。有聽睇下先。佢哋有講嘢嘅，原來冇睇嘅。When the best buy time come, you never want to。我真啊，啱啱講過嘢。冇錯。喺 Hashkey 買 BTC short 唔到。嗱，呢個問題咧相當之敏感。所以我用普通話去說，我假裝一下我是台灣人，我是印度人。應該咁講嘅，即係正常途徑嚟講咧，如果你係買現貨的話，就用香港持牌交易所嘅。咁如果你係香港人嘅話，係啦，
我印度人咁，所以我冇所謂啦。用翻印度同胞用到嘅交易所咁但係如果你想有其他嘅option 嘅話，咁我私底下可以講係啦。咁但係即係我哋遵守法規啦，就唔會即係直接做一啲對香港地區做推廣嘅係啦。咁所以你話俾我知你係印度人，咁我就話你聽。真你係咪我啲 Indian bro？如果你係嘅話，我哋用印度話交流下話你聽。好So if I don't have any BTC now, it's a good time to buy in now, or better to wait for it to drop a bit first. 我覺得如果你冇任何 BTC 嘅話，你要諗下自己點解要買 BTC 係啦，因為你都未 start 呢件事，你應該要有個原因去 start 噶嘛。你唔係因為佢平所以買噶嘛，你肯定係同埋而家唔平。嗱先唔討論佢平唔平先。係嗱，我作為即係一個教育工作者，我都要提醒大家，你買任何嘢之前都有個原因嘅，即係唔會因為佢平所以買噶嘛。係啦，你唔會見到大陸啲樓而家平咗去買噶嘛，係咪先？你冇了解過個市場，咁所以你要有個原因。第二就係你買咧，你買幾多咧？你嘅目標係咩？你目標係想揸10年嘅，然之後買到5% 總資產嘅。OK，你有一個詳細嘅 plan 嘅，咁 OK 你而家 DCA 少少咁樣，我覺得冇話啱定錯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以市場角度啦，好財經演員咁樣同你分析嘅話咧，我同 Alex 都一致認為而家唔算係一個好好嘅買入位嚟嘅。我自己覺得啦，你可以唔同意我啊，即係大家可以唔同意我。我自己覺得佢去翻8萬，即係8字頭嘅比特幣係今年會見到，係啦，我覺得會今年會見到嘅，係啦。咁今年見唔到咧，就唔關我事喎。我又控制唔到個市場，但係今年見唔到嘅話咧，會有第二啲嘅做法出現啦。到時可能仲好添，即係可能更好啊，係啦，可能個市場結構更加清晰啦，我哋有更加好嘅操作都唔定嘅。所以我覺得冇乜問題。我想補充。好，我會補充個點就係啱啱嗱，即係其實一切都係有概率嘅問題啦。即係如果你話突然間發生咗一啲冇可能夠預測到嘅，例如你同我講聽日美國宣布我哋要大手買入，而係真係拎住國庫啲錢，唔知點解 Donald Trump 傻咗，冒住俾人哋去彈劾嘅風險去推呢件事。咁呢樣嘢，喂，你唔會話我預測唔到我戇鳩噶嘛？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所以佢都講咗啦，咁咪買咯。係啊，即係如果係發生呢啲事情嘅，咁係我會同你講，呢啲唔會係你推個技術分析可以透到，因為我應該咁講啊。我要補充一個點就係技術分析咧，個預測性係預測一個規律，預測一個概率。好似我之前喺群組都講過，佢唔係精算嚟嘅，佢唔係1+1一定等於2，即係佢只係一個概率。容易啲個劇本會發生呢件事，係啦。咁你就按照呢個劇本去做啲準備，你可以離場，可以買入，可以 aggressive，可以好保守嘅。咁呢啲係你按照劇本進行而做嘅一啲應對措施。係啦，咁我想補充個點就係、其實你都會相對希望自己能夠買喺比較便宜嘅比特幣。你都會希望自己如果你唔係 max 啦。你係會希望喺高位嘅時候賣出啲，就算其實我自己知道好多鏈上嘅 on-chain BTC Max，佢哋都唔會話真係完全唔賣出。所謂鑽石手係唔嘅意思係指佢唔會輕易因為行情嘅 fluctuation 唔賣出，但係其實佢哋最尾都係會低買高賣，然後喺下一個週期佢哋會用唔同嘅手段去增加累積嘅速度。係啦，冇錯。其實高買低賣都係一種，唔係即係低買高賣，其實完全都係一種手段。佢唔係話違背咗比特幣，唔係話我原來你一賣出就係唔係即係比特幣信仰者，未去到咁唔係咁嘅意思嘅。所以我自己會咁講咯，你要了解自己係咩人，因為我唔識你啦。如果你話你即係睇盤嘅頻率好密嘅，你每日都睇嘅，你呢件事好習慣嘅。咁你絕對可以做多啲觀察。我唔係㗎，我投資嘅風格咧，其實一向就係我擺喺度買5、6年、8年後先翻嚟睇嘅。唔係講笑，有好多股票嘅人，啲阿姨係咁做嘅。係，佢會點啊？買完之後8年、10年先睇咯。咁咪發達咯。
抵佢發達，所以我就係話，如果你知自己嘅風格係咁嘅，抵佢發達，真係抵佢發達。我會覺得今日頭先講嗰啲嘢已經係完全同你嘅諗法係唔同㗎，因為個維度唔一樣啊嘛。係啊，唔關我事。我個完全唔同我頭先俾嘅所有意見係針對住你會希望，即係用牛熊之分去講啊。你正常我會希望喺牛市逐步減倉，然後喺熊市努力去吸納。呢個係我自己嘅風格，係啦，我嘅風格，我嘅目標。當然你要好知道自己咁樣做背後嘅 rationale 係點樣啦。係啦，即係我哋頭先都解釋過，同埋你嘅措施唔可以太激進啦。即係你唔好而家我要多啲accumulate 咁就喺一個高位度 all in 10倍 short 落去咁樣，咁即係你有機會贏嘅，咁但係你一輸就真係你會即係輸唔起咯，驚你。所以我想俾啲 practical 啲嘅意見，呢位朋友就係、你最後都係要考慮下自己會唔會好簡單咁講啫，你會唔會買貴咗唔舒服？會嘅，咪等即係我係你，如果我係呢種會買貴咗唔舒服嘅人啊，咁我會寧願真係冇買到，都好過而家買完跟住每日見到佢跌，因為你要知道熊市唔會只一兩日完㗎，佢係好漫長、好漫長嘅過程，就係咁簡單。呢個問題應該答咗，仲有冇問題？你哋目前認為會係回調定熊市？我覺得我首先要唔係係，我覺得首先要定義咧熊市呢件事，因為好多人對熊市嘅大家嘅 definition 有啲唔同。係啊，你可以先講。我覺得啊，針對佢呢個問題咧，個分野性係在於咩咧？佢只有 A 同 B 啦。係 A 係回調，B 係熊市。A 嘅回調嘅意思即係牛市中嘅回調。牛市中嘅回調，我個人嘅定義啊，咁我牛市中嘅回調，即係話一定要創新高先叫回調。係。你認唔認同先？有冇人唔認同？牛市嘅回調係要創新高係啊，先如果唔係，佢唔係叫回調㗎啦。係佢係叫繼續跌咯。喂，係咪先？即係嗱，我哋釐清翻個意思。係啊，逐個字係啦講。我哋有呢個共識咧，你先會好講落去。回調係牛市嘅回調，即係話創新高嘅機會好大，個趨勢繼續延續。我唔 buy。如果係咁，我唔 buy，因為最主要係咩咧？如果佢趨勢強嘅，真係回到幅圖去打翻比特幣出嚟。如果佢好強嘅，其實我話10500嗰啲位置咧，有機會呢個大區間10500呢個位，佢直接反彈抽翻上嚟，咁就好大機會係回調。但係佢有破新高喎。佢有破新高係喺個規律入面發生嘅嘢。佢而家已經跌出咗一個我認為強勁嘅通道。真係好多人買嘅，好多人買。大家之前都好乖㗎，跟住通道買嘅。嗱，縮翻幅細。呢個係1小時。我覺得呢個要加個時間維度俾大家。我明你講乜嘅，即係你要 Alex 而家講緊時間維度就係佢討論緊就係回調。你而家係咪問緊即係短時間內呢個係回調定熊市？咁我覺得就係 Alex 嘅以呢個維度去分析嘅，即係唔係同你講緊幾年或者即係好長咁樣啦。係啊，即係甚至乎2年我都覺得好長。我覺得而家討論緊嘅範圍可能係嚟緊半年或者係1年咁樣。冇錯，即係我只可以咁講，買咧見唔見到好 aggressive 㗎？呢啲位發動，呢啲位掂到發動，掂到都再發動。你望下呢度，呢度係有彈啊，但係個力已經係同之前完全係冇得比。同埋我覺得啊，即係我覺得每個人個風格唔同啦。我自己嘅取捨係在於，根本佢再破呢個位咧，我唔會心痛。唔係，我講下點解我唔會心痛。你已經喺呢個位食到呢個位，呢一波我都唔好再講你攞之前嗰啲熊市，即係嗰啲去露嗰個升幅嘅比例啦。我當你係最近入群組嘅，你賺咗30%，但其實如果你 OK，我當你好貪心，30%算得啲咩啊？平時賺好多嘅，你唔好唔記得啊，大佬。我哋今次嘅週期係幾時開始㗎？等一陣啊！冇咗嗰個。扯。得陣。範圍，我哋係講緊已經跑咗咁耐咯喎。如果你由一個比較明顯嘅反彈，嗱，我當呢度係一個區間啦，呢度嘅嗱
呢度咧又咁樣啦，差唔呢個距多跑咗離嘅喎兩年，已經跑咗2年。嗯大家個心目中都知道牛市係冇永續牛市噶嘛，即係我又拉翻之前嗰個比啦，我最中意講係你有歷史參考，做咩唔參考個歷史啫？雖然有時都會容易即係走入去呢個叫黑執求劍嘅情黑況，洲球劍，係啦，嗱呢度300幾日，咁當然啦，可能我有啲 bias 嘅，你咪當拉埋呢度咯，拉埋呢個位置，去到呢個位置400幾日、600幾日。嗯600幾日喎，中間有漲有跌，但你都會話最近破新高，我當你成個 area 叫牛市啊，跑600幾日，週期轉換嘅概念，就算佢真係再破一個新高，佢走得幾遠？大家要明白就係趨勢咧，係需要去有一個休整先可以創造趨勢。趨勢唔係話不停買、不停買、不停買，然後中間唔休息嘅。咩叫做休息啊？熊市其實就係一個漫長嘅休息咯，呢段咯，呢段漫長嘅等待，呢段就係嗰啲最有錢嘅人不停喺度買，係啊，咁所以我諗我答到你個問題就係、如果你話針對呢個牛市嘅回調定係熊市，我應該答咗佢啦，係咯，係啊，答咗啦，佢唔算係一個回調咯，係啊，答咗佢啦，簡單嚟講。同埋熊市係睇大家點定義嘅，因為有啲人會以為熊市就係咁樣呢一段啦，咁但係佢都要啲時間去觸發啊，去到嗰個位嘅，即係係啊，你可以框下。其實大家熊市咧，真係問下自己有冇呢個耐性，由呢度高峰跌落去到下一個開高峰嘅650日，係啊，差唔多啊，其實差唔多，所以時間上面係對稱嘅。你問我而家呢度，我哋完全唔休息，繼續衝1-2年，有冇可能？冇可能。我覺得今年可以再衝埋支針佢。係啊，但係佢衝到幾耐咯？呢、個就係我就答啦。我覺得佢有機會上過下，可能15萬一段時間，可能幾日啊，或者一個禮拜咁樣，之後就落翻嚟就收皮啦。即係最樂觀嘅 case 啦。咁當然啦，有時候週期性嘅嘢係 by default，我哋冇任何其他因素影響下，即係頭先打仗導致到啲信任貨幣信任危機啊、避險啊呢啲咁樣嘅突發性事件咧，咁就再另計。哇！有人好乖喎，聽 close 晒啲 long 單，應該係已經係執咗身彩啊。係啊，其實冇事，即係做得好，真係做得好。係做得好。有時唔一定俾個 like 要，有時唔一定要做咗張 short 單，起碼你已經停止咗已經好好。嗯，睇下先。哦。呢個問題答咗先啦。好啊。如果想學 TA 點樣去學，我覺得咧喺個 group 度聽多啲。我遲啲要開 trading group 啊，大家留意下。係到時嗱，首先我個 trading group 咧就淨係歡迎印度人嘅啫。咁第二咧就係我希望個 trading group 係學習為主嘅。咁我都唔會要求大家即係成日 trade 啦，即係唔一定要成日 trade，但係我理想中嘅 trading group 係入邊嘅人係學到嘢之餘又自己賺到錢。咁你賺到錢自然就 trade 得多。咁大家 OK 啦，大家 win win，你又賺到錢，你到時賺到錢請我兩個食飯仲好。咁係啦，我哋就類似咁樣嘅 vibe 咯。咁到時就會真係多啲 TA 上面嘅交流。可以啊，同埋其實嗰個 group 咧，如果冇乜版權問題，哎呀咁樣講好尷尬。冇乜版權問題嘅話，我可以 send 啲書俾大家咯。send 啲書啊，就可以 send 啲電子書 PDF，或者我可以有時候我 call 啲，有時候你有時 screenshot 幾啲相俾大家睇，咁大家唔好推教材啫。同埋嗰個 group 咧，我係會copy 我有啲trading 嘅 trader friend 嘅，我單聲㗎，即係我攞咗授權㗎啦，會攞佢哋啲 alpha call 入嚟，咁等大家有啲好嘅資訊源啊，你唔一定要跟佢 call 㗎嚇，係好嘅資訊源。有時候我想做一個 trade，一個交易，一個高買低賣，或者係一個好嘅入場去賺一個利潤，咁大家冇方向嘅，咁所以咧一啲所謂嘅 alpha call 咧，佢就係個作用就喺度，就係話俾你知，咦有人發現咗呢個 set up 不錯喎，可以賭喎，或者叫做一個好嘅入場喎，咁你呢個時候就可以思考，我
做唔做咧？你可以唔做嘅，因為你可以唔認同嘅。咁亦都可以做嘅。咁你做完之後做錯咗，咁你可以去反省下啦，或者去 review 自己有冇做錯，定係市場純粹係一啲不確定性導致你輸錢。咁呢啲全部都係我想喺個 group 度會發生嘅事情。係啦，咁係咯，呢個我哋過2日應該就會搞㗎啦。睇下先。我想補充少少。你補充。我補充少少就係我會覺得即係目前嚟咁講啦，其實咧 TA 咧真係叫做五花八門，但係我會覺得即係自己學咗好多之後，其實大道至簡，五花八門。有啲人如果可能玩開股票，佢哋係會經歷過一種情況係大盤 S&P 跌緊，但係佢隻股升到撲街。係啊。例如當時疫情你買 mRNA，你可以笑住隔離嗰個買 S&P 嘅傻仔嚟嘅喎，我隻 mRNA 升咗唔知可能5、6、7倍啊。總有啲special case。但係我會咁講啊，我會咁講嗱，如果你係炒 meme 嘅高手，我係完全係同呢個情況係分開講啊，因為 meme 咧你本身永遠都係活喺你係可以活喺自己嘅世界，你係可以炒啲世界末日都可以去搞演唱會㗎。係啊，你係可以炒啲幾十 K 嘅，跟住炒到去幾百 K。其實呢個世界其實大部分人都唔知你嗰隻 meme coin，但係你都係賺咗10倍嘅。咁我呢啲真係完全你繼續玩你嘅世界係啦，唔同嘅。我講翻啲大多數人會真係 struggle 嘅問題先，即係 meme coin 咧。其實同整個幣圈 BTC 個走勢連動性係強到不得了，但係唔係正相關性好高。咩意思咧？即係跟跌唔跟升嗰種。係啊，比特幣一跌。唔係山寨，普遍山寨。因為我話 memes 嗰啲我唔係喺呢個圈入面嘅。係山寨。山寨咧，其實講真啦 ，BTC 跌根本上冇山寨係可以話啊 BTC 跌喎，我好強，我強到仲要唔單止唔係唔跌。有嘅嗰啲單機幣。OK， 係啊，係戴翻頭盔有嘅單機幣，但係唔會係你捉到嘅。總之我個人睇法咧就係，由於佢會跟跌，但係佢唔會話升嘅時候嗱，今個週期已經展示咗俾你睇啦，升嘅時候都唔一定跟升。因為太多太分散啦。咁咧，我會咁講啦。如果你既然都喺熊市嘅時候諗住留altcoin 呢件事，其實你倒不如開比特幣嘅合約3倍、4倍啊！唔係啊，我認真咁講，因為點解咧？你要諗清楚，其實就係既然你都賭，咁我寧願你賭喺個主角度。你最多就係錯喺你個捉錯 timing，以為跌夠啦，點知嗰張4倍輸咗喎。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喎，其實你altcoin 基本上，除非大家係即係大家明啦，佢個正常波動率你唔會5% 10% 只算到㗎啦。係啊，咁其實你 altcoin 可能即係有一啲人嘅 concept 就係我買100U altcoin，我嗰100U就係整個 altcoin 係100U 止算咯。咁如果係咁講，我建議真係將嗰100U拎去開4、5倍嘅 BTC 合約，起碼到時你跌20% 先證明你輸，咁你都輸得心甘命抵啊。但係你升嘅話就唔會話咁 PK， 你判斷啱咗個 timing， 哎呀點知升嘅時候就係唯獨我呢隻 altcoin 唔升，就一定係你就係一定係會 benefit 咯。同埋咧，你開主角嘅幾倍合約咧，好 make sense 㗎。你山寨幣本身買佢都係賭佢升得勁過比特幣啫嘛。即係當個大市一齊升嘅時候，但係你升得勁過比特幣，你會唔會升多過佢4、5倍咁誇張咧？我諗萬中無一啦。即係就算有，即係如果係嘅話，可能就變咗係另一個維度討論嘅嘢，例如啲 meme coin 市值太低可以拉得好勁。咁有朋友問係咪即係 basically 唔好掂top 100以外嘅 altcoin 咧？我覺得呢個唔係太重要，因為喺我角度啦，top 100嘅 altcoin 有個唔好處就係佢哋值博空間有啲低，即係例如佢哋本身已經市值都好高下 top 100。確實認同。係咁變咗就係佢可能有機會係風險低啲嘅，即係冇講到頭先咁差啦。叫做跌起身可能都有啲 business model 支撐下，或者叫做你當佢哋係咩咧？係啲美股啲創業板嗰啲 startup 公司咁樣咯，即係羅素2000嗰啲啊，嗰啲細價股啊，但係佢哋都叫上得下眼。所以呢樣嘢咧好極端啊！要賭咧就唔好賭大山寨，賭大山寨跌又跟跌，升又受少。要賭一係你就賭極端啲，即係好似你啱啱咁講。係咪先？係叫做降齡策略啦，呢個叫做就係
我哋做一個投資上面，即係最好揀兩邊嘅極端去做一個，即係唔好揀中間啊，即係揀一個高，即係好值博嘅，但係高風險嘅，再加一個即係另一邊就係一個相對保守啲，或者你唔做啊，揸 cash 啊，或者揸啲好保守嘅嘢去做一個降齡策略。你中間咧就會你好容易兩邊不討好。係啊，barbell 係 barbell。咁但係都咁講啦，即係雖然我哋咧而家講完，你知唔知搞到我咧想寫一篇山寨幣嘅文啊，叫大家睇下邊啲係好啊。而家講到我而家寫嗰篇嘢好似冇乜意義，真心因為我本身諗過寫一篇山寨幣嘅叫做大跌市，如果要鬧嘅話，佢哋可能可以鬧邊啲幣？你覺得即係好唔好咧？即係仲有冇呢啲空間？我先講先嘅。我覺得個週期唔會一下子就嘭一聲跌翻落去熊市咁樣噶嘛，唔會噶嘛。咁佢仲有好多一段時間可以玩嘅。At least 我覺得降息可以玩下啦咁樣。即係一兩個禮拜嘅牛市都係牛市嚟噶嘛，對我嚟講。因為我哋頭先討論緊啲都係叫做時間週期比較長少少啊，即係 Alex 講緊而家去到一個好唔值博嘅次頂嘅位啦，係因為講緊佢你等多幾個月都唔會有太精彩嘅表現㗎啦。咁但係佢有機會呢段時間係盤整㗎嘛，佢喺個頂度盤㗎嘛。佢喺個頂盤㗎。係啊，咁你比特幣喺個頂度盤或者喺度震盪咯，就喺8萬至10萬呢個位震盪，佢又唔會跌落嚟咯。咁呢個時候會唔會有山寨幣會升啊玩啊？可以㗎，絕對冇問題。可能嗰度有成個月俾你玩，2個月俾你玩。咁所以又唔係話完全唔玩得山寨幣，即係睇你本身有幾 degen 咁樣啦，或者睇你幾愛好風險啦。咁所以我仍然都覺得你好貼近市場嘅你有啲幣睇好咗好耐嚟 ，Alex 都有隻外幣就係 Forward，佢都仲揸緊啦，即係啊。咁佢係咪矛盾？佢又唔係嘅，因為你都可以分享㗎嚇。你既然睇淡過大市，但係點解你要揸隻？我睇淡大市點解我會揸呢隻？呢隻係一隻萬中無一嘅例外。整體原因就係因為佢有一個 buyback program，然後佢而家呢個 project 係荒謬嘅程度係市值，我記得我上一次 check 啦，180幾 M， 但係佢上面佢係大家可以理解啊，佢係同時係一個 DEX 再溝一個landing and boarding protocol 係啊 landing and boarding protocol 一個 TVL over 1B 嘅 project， 但係佢係完全不但止係冇，即係啲人好講啊嘛，究竟有幾多水分啊嘛？但係佢而家係先係得100幾 M 啫喎，100幾 M 但係管緊成一 B 嘅 TVL 喎，市面上近乎係冇呢一種咁誇張實力同埋幣價唔成掛鈎，同埋重點係佢有 buyback program。如果係冇 buyback program 咧，可能佢真係有機會成為嗰種好悲劇、好有實力，但係價值同個幣價脫鈎。係，但係因為佢有 buyback program，簡單啲咁講就係佢個 project 之前已經通過咗一啲 proposal， 係會令佢當佢個收入額過咗某個錢，嗰堆收入全部拎嚟買嗰隻幣，買到上10蚊。係啦，咁當然即係我哋唔係特別 show 大家買啦，對我哋都冇乜好處。係啊，冇錯，我 show 你買，我冇錢收嘅，我冇着數嘅。純粹係分享嘅啫，即係仲有朋友入嚟嘅就係完啦喎。係啦，咁所以就解釋到即係啲嘢唔係非黑即白啦，同埋大家睇嘢就唔好睇得咁表面，即係唔好攞一句出嚟就無限放大解讀啊。如果唔係遲啲我 full 晒單嘅時候，可能佢哋屌鳩我。唔緊要，我哋賺錢啦。係啊，所以唔同嘅朋友有唔同嘅風險愛好。但呢個係一個我要強調多次，呢個係一個超級特別，每一個要自己 case by case 去 judge。我啱啱係講過叫做通則呢個 general 嘅 principle 俾大家參考。即係疫情期間都有啲公司係賺到撲街嘅，調翻咁講。係好咁時間都講咗個半鐘，我哋本身有啲嘢想講都費事啦，即係我哋之後下次先講啦，嗰啲都唔係特別重要㗎，係嘛？應該係有啲咩要講？係咯，title唔講啦，遲啲先講啦，睇我寫嘅文。咁希望大家完咗啲大家可以繼續有問題嘅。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話，可以繼續有問題，我留多5分鐘咁樣。咁希望大家喺個 group 度review 下今次 AMA， 因為第一次做啦，咁大家有啲咩意見可以喺個 AMA 度寫啦，即係做得好嘅、做得差嘅，咁我哋都可以睇到嘅。會唔會講下 short Dogecoin？ 你講緊而家 short 定係咩？幾時 short 定係咩？之前就 short 咗㗎啦喎，已經。
係啊，而家就係一個未有明確信號嘅時候。雖然我咧啱啱都入咗張細細嘅單，但係其實都係玩下嗰種。呢個我完全唔負責任㗎啦，呢一 part 我先割席先。我係玩下。嗱，呢一個係完全唔係個個人。我張單而家係輸緊44蚊美金。我先褪開。係佢同我割一隻啦，屌！short Doge 咧我唔知你講緊係而家 short 長遠地你看空佢，定係你想 refer 翻上一次我 short Dogecoin 即係因為佢哋嗌交而 short Dogecoin 呢一件事。咁我估你係因為特朗普同 Elon Musk 嗌交，你覺得呢個幣特別值得去 short 啦。咁首先我有參與晒成件事啦，亦都打一篇小嘅文章去 recall 翻件事俾大家。係咯，我Alex 走咗啦，得翻我。咁咧Dogecoin 咧，我會咁樣去形容佢而家嘅狀態。首先咧，Dogecoin 佢升得好勁咧，原因同Elon Musk 有關嘅。咁大家如果係新手嘅話咧，你基本上可以認定咧，特朗普所屬嘅官方迷因幣就係 Trump。而同 Elon Musk 最有關嘅迷因幣就係 Dogecoin， even 唔係佢親自發嘅，咁當中有啲歷史淵源啦。咁 that's why 咧 Dogecoin 佢有兩部分嘅共識價值，第一部分就係佢作為最犀利嘅迷因幣嘅呢一個共識價值，即係迷因幣之王，係最早期亦都最勁，即係佢唔係最早，但係都好早期啦，又做得好勁嘅一隻迷因幣，佢嗰個共識價值係強到不得了嘅。第二個共識價值咧就係大家對於Elon Musk 嘅價值，即係 Elon Musk 同佢嘅關係。咁所以咧，如果大家看好呢個馬斯克，你又玩開幣嘅話咧，所以大家可能會買狗幣。咁其實都少眾㗎，大部分人其實看好佢都係買 Tesla 嘅啫。所以我成日有啲朋友同我講佢看好 Elon Musk 買狗幣。即係我都雖然我係幣圈人，但我都同佢講，咁點解唔買 Tesla 咧 ？Tesla 有基本面啊，起碼我哋有架車嘅，Dogecoin冇。咁但 anyway 即係都係一個選擇咁樣啦。咁而喺呢兩部分共識價值嘅情況下咧，其實咧由於Elon Musk 入咗政府啦之前，所以其實 Doge 咧就勁即係升得好勁。咁調翻轉頭，當佢同特朗普嗌交嘅時候咧，其實 Doge 就冇咗呢部分嘅即係 narrative 㗎啦已經。咁近排好似話佢哋和好定點啦，我肯定佢哋係唔會短時間內即係 friend 翻嘅。你諗下，即係我同你曾經隻狗死埋就影響唔大嘅，隻狗死埋冇乜影響，係呢個冇乜影響。因為佢而家主要呢一段嘅 narrative 嘅主要 narrative 係受到破壞啊，係啦。咁大家係因為 Elon Musk 同 Trump 嘅關係而升。但係而家呢件事已經冇咗呢支歌仔唱啊！咁 even 佢哋短暫和好，但係其實真係冇啊！你唔會 friend 過以前㗎嘛？咁即係短時間應該唔會咯，我覺得係啦。咁就變咗佢冇呢個 narrative， 變咗佢係相對嚟講弱嘅山寨幣。咁弱嘅山寨幣，我哋點樣利用佢咧？就係個市場跌嘅時候咧，佢會應該跌得犀利啲嘅理論上。咁所以咧，我假設。我今日點解開一張好細嘅 Dogecoin 嘅 short 單咧？一嚟我自己想玩啦，二嚟我見到個市場咧喺 BTC 喺10500上下盤一路都上唔去。咁假設我賭佢上唔去咧，咁都有少少肉食嘅。咁但係我買 BTC 咧，其實咧又唔好賭喎。咁我就梗係買隻弱雞啲嘅，即係買 Dogecoin。咁我性價比就高啲啦。咁但係其實咧整體嚟講，你而家空佢咧，其實就唔算好強嘅原因，唔算好強，因為暫時市場上未有新嘅信號。咁之前我空佢咧係因為我當下睇到佢哋嗌交啊，同埋睇到羅利島嘅嗰個消息。咁目前為止呢個 message 咧係 Elon Musk delete 咗啦呢個 post。印象中佢第一次 delete 自己嘅 post 嘅，咁所以 Elon Musk 都有驚嘅時候，原來即係啦，佢都有縮沙嘅時候喎原來。咁就我哋作為觀眾咁，我哋睇戲就算啦，係啦，唔使咁上心，就係咁。有冇問題？希望下次多啲人參與啦，咁我哋都開心啲，即係分享起上嚟都覺得有價值啲。咁就大家喺個 group 度講下，即係俾翻啲少少 feedback 我哋啦，等其他人睇到大家有 join 到有聽到我哋講嗰啲咩。
咁但係我就我可能就唔會特別有 recording 俾翻大家，因為想大家真係有 joy，係啦，就係咁。好，咁多謝大家參與，咁我哋今輪嘅 AMA 去到呢度啦。之後可能揀一啲 AMA 用普通話啦，即係俾啲台灣朋友都聽下咯。大家都識聽普通話咁。我唔識講。咁但係有個唔好處就係 Alex 普通話真係有啲普通，係有啲普通，係好多謝各位，咁我哋撇啦，拜拜。拜拜。